早晨啊，早晨啊，今日係最尾一日啦，我今晚坐夜機要返噶啦喂，個酒莊幾靚，琴晚想出嚟睇天空睇星星，因為可能呢幾日又揸車，然之後行得多好攰啊。琴晚係睇到天上有星星，我睇嗰啲銀河星啊，嗰啲都係睇唔到噶啦，但係嗰啲 Milky Way 睇唔到啊，同埋好講我睇嗰個極光，好攰嘅，你知道。唉，好凍啊！呢一度應該有10度啊。爽啊！走呢個酒莊我哋要走噶啦，呢個叫做 Divine Escape， 佢係冇 produce 酒嘅呢間，佢係專嚟種植嗰啲葡萄嘅啫。佢係喺亞拉嗰邊度。講嘢都唔清楚，因為好凍啊！拜拜。我而家咧就嚟咗呢一個 town 一度食早餐，佢叫做 Taro and Harvest 呢一間。因為我仔中意飲一個cold brew， 佢有 sparkling cold brew， 所以我哋就入嚟呢度，好似好舊款嘅屋，好靚我。呢度我個表弟好似用一個舊嘅 church 嚟 convert 住個好浪漫咁樣喎。好浪漫泰克。佢俾我哋一個咁嘅單位。你不是坐我旁邊嗎？對呀、啊，你坐我這邊咯。你也穿一個。別給他看。食飽啦，食飽啦！而家嚟酒莊啊，我哋嚟又住多一晚啦。機票唔返先啊！我都想啊，呢個係 Gearing 酒莊。因為我妹講嚟到Melbourne 呢度，嚟到呢個酒莊，你一定要入嚟酒莊睇下。如果冇入到嚟酒莊睇下，唔算係嚟過呢度，所以變咗我哋又入嚟呢度行下。哇！呢度靚過我哋係咪住嗰度啊？因為佢呢一個有 restaurant 有 produce 嗰啲酒嘅，我哋琴晚住嗰個係冇嘅。陽光普照啊！點解我要走嗰一日先至陽光普照嘅咧？因為我媽媽凍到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嚟行啦，迷宮路。我呢度都有得泊車嘅。呢間係食嘢嘅，入邊度？又大風又靚喺呢度，應該係有人。好靚！我嚟咗呢間 camp 啊，佢靠近 CBD 嘅，你睇下啲嘢幾平。